同鄉會咧就係俾大家知道咧，陣間有一個好瘋狂嘅派對咧，會同大家玩嘅嗰個小風繼續吹。冇錯啦，再加埋咧，真係咪個太陽已迎接我哋咧？出面出行太陽，唔係喎，係啊，依家貼住我哋出面曬太陽，我真係估緊咁行太陽，正話落咗咁多雨，咁個車上面啲雨水會唔會唔夠半個鐘頭曬乾晒咧？就使唔使同樓上老闆講多幾句説話，等佢知道？